好啦，我哋琴晚住呢一度，跟住而家充好電，食完早餐出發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宜居祖國有幾位 Linda。我係江流師兄，喂，呢間嘢靠得住，不過話充電就少啲，得2支槍。咁啊，捽乾淨個玻璃先。今日咧就去呢個神樹坪熊貓，不過唔係今日睇啊，梗係去嗰個附近住啦。啊，咁咧就行嗰條非常出名嘅網紅路啊，李小璐啊，李小璐啊。咁咧就多數就用呢個 cam，所以要抹乾淨塊玻璃係咪？俾大家睇下值唔值得嚟啊！啊，我都唔知啊，不過睇下咯，希望值得咯。吹又吹到好靚啊！但係依家喺我心目中咧，嗰條都雖然未變色，但係嗰條都 OK 嘅，好似347嗰條。嗯，咁我哋呢次行下李小璐，過去睇下好嘛？好，啊 OK。我哇！嗱，轉右就開始啦，幾多車啊？最美李小璐0公里喎，係咪真係最美㗎？咪試下咯。你唔行我行啊，真係。喺東前道路繼續直行4.4公里，1.5公里內有多個違法影相，請遵好守。啦，嗱，暫時就係呢個山頭啦。李小璐都係呢啲秋天噶啦，都係睇秋色噶啦。咁啊，暫時冇乜特別，就熄咗部機佢先嚟。咪一陣睇到你哋瞌眼瞓，咁咧差唔多啦，差唔多有靚嘢，我先即刻錄低佢。睇埋呢個山頭先，掟埋呢個彎睇下又如何先。真係未係時候啊，都係爭啲啊！前面路段限速30。OK。咦，有啲紅喎。個山頂有啲紅色噶啦。呢條路限速30，唔係玩嘢啊嘛？啊！我真係遲多1個禮拜，真係1個禮拜真係靚啊呢度。哇，得喎！哇，好靚啊！又 OK 喎。OK 啊。OK，啊，真係，哇，右手邊呢堆仲犀利。哇，靚啊靚啊！睇下係咪真係唔係吹出嚟喎？睇嚟呢單嘢幾靚噶，靚。啊，佢限速30，係咪就係叫你哋慢慢行，慢慢睇，慢慢欣賞。慢慢行？係啦，你啊，你買下嘢啊，咁啊，俾你停低喺度影下相啊，咁啊。喺東前道路繼續直行2.1公里哇！啲牛肉，2公里後向左。應該好新鮮新鮮牛肉。全部紅啊！全部又唔靚啦。唔係啊，咪就係話全部咯，綠同係啦，冇黃咯，溝啲黃落去就正啊！即係咩顏色都有啲就最靚。真真正正嘅彩林啊嘛，大佬啊！不過依家都 OK，咁就一領入嚟0公里咁啊，李小璐0公里咁啊，都唔錯。嗱，呢啲又黃啦，
如果呢啲黃，出埋啲紅。係啦，呢啲嗱咧上邊啦，嗱右手邊上邊啊，1.1公里後向左前方行駛。1公里後向左前方行駛。見唔到感覺，太高啊，高炒，即低炒上去。停一停啊！尋晚諗住住溫泉酒店咧，一係就尋晚嗰度啦，古爾溝啦，一係就北棚溝呢度。北棚溝呢度又係好多溫泉酒店嘅。啊，幾多大酒店啊？係啊，全部都係溫泉酒店㗎，又係。跟住最後選擇咗古爾溝。嗰度又細啲，但同埋冇咩景。係啊，呢度咧就呢度係有景，就喺李小璐旁邊。咁說實話，開頭咁行完3、4、7啦，講真都諗住係仲未有彩林住嘅啦。嗰度嗰啲都2500啊，反而呢度2200。一天一個樣噶啦。係啦，2200咁啊，係一天一個樣啊，真嘅，而家絕對變得快嘅，所以你話都係一個星期到左緊啊，啱啱好。我慢慢行嚟睇風景啊！個個都係慢慢行睇風景。啊，係靚！哇！啲賣新鮮牛肉噶，成隻牛喺度賣。成隻牛吊喺度賣。好新鮮啊！如果係住車嗰啲咧，買就會喺度買咯。係啊。啊，正啊！佢咪又係做呢啲人生意，唔通做街坊生意？係啊！而家呢幾年啊，真係出嚟自駕嘅住車嘅，哇，多過3年前。其實如果你話香港人嚟計，正如有一個留言咧，佢成日都話：哇！我自駕咗幾年，未見過香港人。咁其實一來香港人唔敢，唔係一來少咯，少香港人咁樣玩咯，玩住車啊，跟住又或者即使遇到我哋咁計啊，我哋通常都係話中山嘅，我哋都冇話香港。哦，北棚溝。係啊，即係又係好似奶子溝咁咯，又係生態旅遊示範區。左手邊嗰條河，呢個入去嘅你唔好左搖右擺喺度，呢又抽翻出嚟啦。呢個電池影相啫。哇，幾多充電樁啊！啊呢度啊入咗阿壩之後，充電冇問題喎。啊，多到啊！哇，幾多充電樁？係金枝。金枝即使啱啱嗰次話停電1個星期啊，即使我當佢唔停電，多數都係慢充嚟嘅，同埋咧都係3兩支槍啊，3兩支槍。咁我自己出嚟㗎冇所謂啊，人多真係幾棘手。呢度有北棚溝景區，咁啊其實又係啦，同奶子溝嗰度一樣啦，只不過奶子溝一條河咁解啊嚇。奶子溝就冇咁多食肆，同埋嗰啲酒店，係啦，冇咁大規模。冇咁大規模。哇！呢條友頭先喺實線嚟過我嘅喎。咪又係影相咯。咁依家又喺度咁樣躝喎，咁即做啲危險動作做乜嘢咧？都唔知佢哋做啲危險動作做乜嘢，又唔係話真係咁趕時間啦。實線彎道超車，離晒譜。哇！呢片都 OK，少咗啲。而家都多咗香港人自駕。自駕多，即係我意思話住車車嘅就基本係唔冇啦。住車其實講真啦，真係好蝦人㗎，好
辛苦下嘅。有好多朋友都話：啊，師兄有機會同埋你一齊去。啊，我話你過嚟揾我上課先，做下心理輔導先，睇下你嘅心理質素如何。唔係要享受呢個過程係啊！如果你覺得哇好，點解冇嘢招咗又搬啲嘢上去，住車又搬啲嘢落嚟，點解唔住店？其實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嚟㗎，睇下你 enjoy 啫。我哋 enjoy 只係話啊，冇錢住店，你睇下你仆街。咁啊，我哋最主要都係話啊，中意有一個景 OK 喎，咁樣咁啊喺度住，咁啊一瞓醒就係望住嗰個景啊，刷洗面，又或者夜晚咁樣睇下電視，就喺戶外咯，簡單啲就係中意。卡窿住咯。係啊，同埋你話，如果你話好似我哋咁樣啊，久唔久煮下嘢食咧，因為你尤其是去呢啲地方，係啊，唔係川菜就係川菜，唔係川菜就係撞餐啊！其實真係食唔掂咁多餐嘅，哇！你真係出去食飯，基本上頭都痛。特別有啲朋友，如果過到嚟唔食辣嘅咧，就選擇即係又唔食辣又唔食油嗰啲咧，選擇性又少啲。係，你睇我哋久唔久煲下湯，煲下糖水。咁如果講真，你話出嚟自駕遊，淨係全程住店嘅，你根本唔會置呢啲假餐咯，絕對唔會置呢啲假餐。唔係嗰啲咧就適合玩一個星期10日8日咁啊，差唔多。係啦。咁好似我哋出親嚟咧，都係超1個月噶啦，即係最少噶啦。即係高速去到一個點玩，咁啊喺嗰度玩10日8日又好，2個禮拜又好，咁啊回程啦，咁啊可以。但係你話哇，好似我哋咁樣，一出親車，大佬唔係攞日，唔係攞星期嚟做單位嘅，攞月嚟做單位嘅。咁你邊度搞得掂啊？邊喺出邊食嘅嘢，邊度食得掂咁多餐啊？所以玩法唔同嘅，要 enjoy 先至玩到咁樣嘅。所以有時睇我哋片好似好簡單咁樣，其實都幾辛苦。簡單㗎，辛苦㗎。你話辛苦？除非你 enjoy 其實又唔覺得辛苦嘅，好似我哋咁樣，一到達睇下個方向咁啊，睇下架車泊咩位。通常我都係揀啲左北向南噶啦，屎忽向北，咁啊穩陣啲。咁啊跟手就開檔，開檔難聽啲講句，開檔半粒鐘，收檔又半粒鐘，係嘛？係啊。其實慣咗，我哋慣，其實真係慣咗就冇所謂嘅。最緊要都係你 enjoy。係啊，你 enjoy 就得啦。如果你覺得哇，我做咩要咁為難自己咧？錢啊大把係咪？係啊。做乜要難為自己係咪？咁啊就咁啊唔同啊。唔啱嗰種住車玩啦，就係呢啲全程住店。應該話，如果你話以前後生中意玩露營咧，基本上都搞得掂。只要你中意玩露營啊，你話以前難聽啲講句，後生嗰陣去露營仲辛苦啦，邊有自駕啫？邊有架車裝住咁多嘢啫？係嘛，孭住1包2包咁樣會走爛咁走去露營。咁要紮營咁瞓地下。哇，如果瞓地下，咁如果你玩露營玩得掂，中意玩戶外嘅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係啊，我哋反而依家仲未試過，睇下有冇機會試下嘅就係、住車可以帶埋架餐去釣魚。有都要冇啊！釣魚魚就即刻搞上嚟食。咁啊，暫時未玩過，暫時未玩過呢啲嘢。呢條李小璐我都唔記得咗有幾多公里，29咯，應該唔止啊，29公里啊？咦，佢咁樣寫住，哦，29公里到李小隧道，係咯，應該唔止。幾多？隔籬呢個莊園，黃色真定假噶？真嘅喎，真嘅喎，唔係假嘅喎。
呢條海拔又低，2400，又係個峽谷入邊，咦，2400上咗添喎，做咩事？頭先喺咩度2200啫喎？喺呢個我哋住店嗰度，係啊，喺古爾溝呢度有咩景區啊？梭羅溝，前面急轉彎，請蔬菜慢啲開。園，哇，買餸啊！哇，好新鮮，睇下啲水果啊！睇乜鬼啊？你啊，嗱呢啲車好明顯係主車噶啦，呢個嘢停埋一邊買餸啊！呢啲都係菜。係啊，相反自己都係一樣噶啦。一打算攞一日主車咧，就即刻咩啦，買定啲嘢。不過說實話，有時咧好多時主車地下都係一樣，好似撞寨嗰邊，中路撞寨嗰邊都有人買嘢，幾新鮮啊！我前已經咁樣咯。賣菜啊，同埋咧，佢哋又唔係話過分咯，即係坐地起價嗰啲喎。佢哋啲價錢係同街市嗰啲差唔多噶啫喎。係啊，我哋平時嗰啲揸架電三輪嚟哦，係喺度賣嘢哦，賣肉都有得賣啊，水果蔬菜肉，所以啊有時主車唔記得，即係冇諗住主車，跟住見到個主車地正嘅咁啊，大型嘅，同埋多人住嘅咧，嗰啲就知噶啦。一般都唔使擔心啊，買餸呢樣嘢。啲日日朝早咧就揸住，好似我哋喺新疆咧，朝早揸住三輪車嚟啊，有菜啦、水果啦，水都有啊。係啊，水都有。啲桶裝水咧。咩啊？我哋嗰日都買咗桶啦。我哋睇下一陣間喺對面喺邊度同對面嗰兩架車匯合先。對面嗰兩架車咧，同佢哋去四姑娘山，我哋就去咗奶子溝。咁咧一陣間咧就變咗大家調轉頭啦。佢哋係向北行李小路，我哋依家向南行李小路南行。佢哋係北行，睇下喺邊度對頭先。即係佢哋咁樣過嚟。係啊，佢哋又要翻轉頭咯喎。唔使，咁我哋約咗喺咩啊嘛？喺神樹坪熊貓睇熊貓啊嘛。係啊。咁咧佢哋行完李小路之後咧，就右轉317啦，跟住一路行經文村，經文村落翻嚟神樹坪啦。我哋就南行李小路咯，跟住又轉翻350啦。而家好多自駕都係做埋少少生意嘅，最多就係咖啡。哇！嗰架拖掛喎，記唔記得嗰個後邊啊？唔係啊，仲有一架坦克啊！我知啊，拉住嗰個拖掛啦，嗰個嘢賣嘢啊嘛。後邊嗰節咪嗰陣我話成架巴士仔咁嗰隻嚟嘅咯，好平啫嘛，唔知10萬零幾11萬嘅。哇！停呢度做咩啊？影呢個林咯。哦，都真係幾靚喎！仲有啲係啊，仲有啲雲喺度，雲定霧啊，都分佢唔到啦。就係影呢一片啦。幾靚啊，真係。啊，凍啊！我唔想落去放飛機啊！大家凍啊！原諒下我喺度睇下個 cam 影到啊，影唔到就算啦，大佬。哎呀，唔想落地啊！啊，真係幾靚！啊，好多人喺度停車。啊，呢度有水哦。我落嚟玩水係咪鹽唔夠凍？唔係，坐喺呢嚿石咁樣已經幾靚喎。我就話佢哋係咪鹽唔夠凍？唉，你唔好搞細巴啊，大佬！紅石頭喎，都有啲紅石頭喎。
前面急轉彎，鏟石頭唔係請慢啲紅石頭，個 cam 唔知影唔影到。影唔到啊，低得滯。前面急轉彎，請慢啲開。轉個髮夾彎有冇唔同景色？冇的。啊，幾靚啊！又有啲霧。哇！你睇啲路，地有濕濕地。急轉彎，請慢啲開。雞腸路啊，又踩雞腸路。哇！好似仙境啊嘛，請慢啲開。啲霧。呢個崖直不爛啊！係啊。哦。幾多車停路邊影相？哇！上到3000啦，依家眨下眼啊！係啊。請慢啲開。所以咪有霧咯，哇！你睇嗰邊啲太陽想出唔到嚟。啊！一陣間會唔會？如果你話4000幾，望翻落嚟會唔會有雲海咧？真係有機會。唔知喎。唔知佢個山頂有幾高咧？而家睇落去真係幾多霧，真係仙氣飄飄。幾靚㗎！一下冇睇有幾多海拔山頂，不過上到就知啦。睇下有冇機會睇到雲海先。啊！呢啲紅色嘅，哇！前面嗰啲杉樹積咗雪添啊！係啊，冰掛啦已經，但唔知影唔影到。而家3度喎出邊。所以我真係唔想落地放飛機咯。我哋而家冇開冷氣啊，開少少，啲窗開少少冷。你啊，哇！仲有個瀑布添喎！喂屌！哇！呢度可唔可以停車啊？搵個地方停車，真係飛過去啊！哎，有，對面爬一爬落去先。係咪仲要上去啊？仲要上一層啊？係啊，上一層啊！好，上到查揾地方停。瀑布有個雪掛，唔錯唔錯。以明啦，而家3100啊！呢鑊嘢3度都要落地啊！就喺呢個位停。而家有霧啊，睇唔到啊！哇，頭先幾句都要等呢一陣霧咧散咗先，可能就睇到啦。幾多人停車、放飛機同埋影相啊，好靚啊！嗱，好似呢個嘢咁啊！喂，麻煩大家真係點個讚，大佬。3度啊！依家隻手依家冇咗知覺啊！咩環境都好，點個讚先嚇。其實真係幾靚㗎，李小龍。呢條路真係都 OK 啊，真係唔錯。係唔同嘅風格咯，佢又有冰掛，又有彩林。嗱，啲霧一散咗就可以見到啦。啊，哦，幾靚，慢慢散啊。
集啊，呢度暫時呢度先啦，仲未完啊！李小璐後邊仲有驚喜啊！依家已經26分鐘啦，咁啊，最長嘅一條線。係啊，咁啊，都好靚，好靚，後邊亦都好靚，跟住咧亦都會繼續放飛機。係，哇！凍冰冰最凍嗰陣好似得0度啊，跟住有零下1度啊，零下1度，跟住又係赤嘅，其實係咁冇添啊。係啊，跟住又咩喎？又有飄雪，係啊，少少飄雪。係啊，哇！好過癮啊！嗰陣時呢條路，哇！真係值得嚟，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好啦，咁啊，麻煩大家呢集就睇到嚟呢度先，咁啊，留意下一集啊。係啊，麻煩大家好大嘅驚喜啊！